之前教大家點樣利用高 high level 幫一個 WhatsApp API 做一個自動化嘅預約系統。今次就教大家點樣利用高 high level 呢個 WhatsApp 模板咧，去創建應該話係預設一個自動化嘅信息嘅。我而家簡單解釋下咩叫高 high level WhatsApp 模板啦。佢個意思係，它本身咧係一個預設咗嘅信息，並獲得 WhatsApp 批准嘅信息個框架嚟嘅。咁我就簡單教大家點樣利用個 WhatsApp 模板做一個預設信息。首先你去翻呢個 WhatsApp setting WhatsApp 有個叫 campaign 嘅，呢個就之前做過模板。嗱，我做呢個係我之前做過例子，我俾你睇下個例子點啦。嗱，首先啦，嗱呢個係我之前做過 campaign 嚟嘅，呢個就係呢個例子啦。之後我就示範多一個我建立一個新嘅 campaign 做一個解說啦，建立啦。首先打翻你個 campaign 名啦 ，demo2啦，我當佢係啦。之後就 marketing 啦，之後揀翻你係英文啦。嗱，之後咧呢度咧有字啊、影像嗰啲咧，呢個我唔詳細提及啦。有興趣咧，我後會下方有條 link 嘅，嗰度佢會有簡單嘅介紹，好詳細嘅介紹點樣整呢個 WhatsApp 模板嘅。我而家就純粹以文字做一個設定啦，刪咗佢先。嗱，首先我就話咩啊 ，Hi，之後名咧就 set 翻一個變數，呢個 contact full name。之後同佢打個 sample 名啦，即係譬如Jan 啦咁啦。譬如咁啦，我打個 What are you doing 啦，做一個例子啦。嗱，之後咧就呢度咧就 set 翻去個按鈕啦，即係咩按鈕咧？嗱，呢個係自定義嘅，我就用個簡單有可以網站又有乜都有嘅。不過呢個我唔逐隻示範啦，我只不過最簡單嘅呢個自定義啦。嗱，你見到佢有個 bottom 按鈕嘅，呢度咧你可以打自己想顯示嘅係咩字嘅，譬如contact，之後可以再 create 一個中意嘅，再 create 一個。嗱，呢個搞掂啦，咁就 set 好啦。咁 set 呢個意思做咩咧？撳 content 咧就去下一個步驟嘅。不過呢個等間先講啊。首先呢個設定好啦，之後就 create。嗱，create 之後咧，你見到有個 pending 時呢個出現嘅。呢個咧因為要等 WhatsApp 批准咗咧，如果批准咗咧，佢就會有呢個出現噶啦。之後我話點樣做設定咧？就當係用呢個 demo 啦，呢個記得呢個名啦。之後我哋去翻 Go back 啦。嗱，我用呢個 automation 啦，用呢個簡單自動回覆做例子啦。撳入去啦。嗱，你就見到咧，呢個工作流我呢個好簡單嘅回覆，我答邊個工作流嘅呢個就好點樣加個 template 落去咧？首先譬如呢個啦，呢個我之前講過，呢個就觸發器啦，即係個客人喺 WhatsApp 度有咩嘅，有 hi 啊或者咩嘅，就自動會進入呢一個 WhatsApp 預設信息啦。我撳入去啦。嗱，呢度就係 set 翻，呢個就係本身我哋預設個電話啦，即係嗰個寄嗰個電話啦。呢個就係我頭先做個 campaign 要輸入噶啦。嗱，你見到啊？因為咧係批准咗咧，所以呢度會出現噶啦。你撳個 demo 之後咧，你見到 demo 之後咧，呢度就會見到 What are you doing 啊？嗱，喺度啊，你見到噶啦。之前 set 好嘅，之後撳 save 咧，咁你呢個模板就生效啦。當人哋話 hi 嗰陣時咧，自動回覆嗰陣時咧，個 WhatsApp 就會 show 呢個信息出嚟噶啦。咁就你就唔需要成日都要人手打落去，慳翻減少人手，慳翻啲時間。